我哋個海域係好靚嘅，我哋成個香港有成260幾個島嘅。如果有多啲嘅 infrastructure 咧，就會自然帶多啲人去玩船，去唔同嘅地方咯。我哋香港遊艇業咧，其實係一個好 strong 嘅 market 嚟嘅，尤其是喺亞洲區，我哋其實有成12000艘船喺香港嘅。我哋成個香港有成260幾個島嘅，亦都有我哋個海域係好靚嘅，即係啲水嘅 quality 好靚嘅。For example，我哋蒲台島嗰度有個好好嘅 restaurant， 或者西貢嗰邊、糧船灣嗰邊都有啲好特色嘅 restaurants， 亦都有鹽田仔係一個好特色嘅地方，咁就變咗啲人可以用個船去唔同嘅地方去玩啊、食啊。如果有多啲嘅 infrastructure 咧，就會自然帶多啲人去玩船，去唔同嘅地方咯。有兩個方面嘅，一個就係想帶啲超級遊艇過嚟啦，香港。咁佢哋過嚟香港要入油啊、買嘢啊，即係個消費力喺度咯。亦都有我哋 local 嗰啲公司咧，就做出遊艇嘅。咁啲人就過嚟香港，唔會淨係 shopping 咁啊，或者食嘢。咁有陣時有啲其他 activities，咁就可以即係夏天就去租個船出去玩咯，即係幾個人一齊夾翻玩，就變咗多樣嘢喺香港可以做嘅。我哋而家有同大灣區嗰啲 cities 都有傾過嘅，我哋點樣上去？我哋未有一個 concrete 嘅 black and white 嘅 regulation 點樣做咯。但我哋係想要有嘅，因為變咗多啲 movement 係好嘅。兩樣嘢就係 policy 同埋 infrastructure 嗰度要政府 support 呢樣嘢。咁我而家開始傾緊呢樣嘢係 just very good。香港仔啊、紅磡啊、機場嗰度有 development。咁但係另一 part 就係個 software， 即係啲 policy regulations 嗰度，我哋希望政府可以understand 有啲 policy 可能要 update。如果政府有個 task force 或者個 committee 係專係聽我哋呢啲意見咧，係好嘅，因為政府佢哋每2年啲 officials 會轉㗎嘛，咁啊變咗我哋啲大啲嘅 projects 咧，每2年，而家咧就每2年咧就要從頭嚟過。佢有個 committee， 佢會錄低啲嘢，同埋可以 in the long run 睇住晒啲 projects development 咧，係會好啲咯。